而家係韓國釜山嘅松島，喺呢度就有一塊鏡啦，有冇開燈？跟住廁所、淋浴間係咁多，因為佢呢間算民宿啊。其實我都唔知啊，因為我 book 嗰陣時咧就話係民宿嚟嘅咁樣，咁其實我就未試過住民宿啦，我多數都係住酒店。咁但係其實佢呢度比我想象中係靚好多咯。跟住少少嘅洗面嘢咁樣咯，跟住有塊鏡同埋有啲洗護用品。跟住就係老生常談嘅衣櫃，喂，打開個衣櫃先，係啊，普普通通係一個衣櫃。其實佢呢度真係比我想象中好好多咯，因為我本身 expect 啲民宿都好細間啊，跟住又可能唔係話好靚咁樣，雪櫃兩支水，又係老生常談。但係佢呢度好似冇夾萬喎，睇落。咦？佢冇風筒俾我咩？冇風筒我點吹頭？睇下先，應該收埋呢度啊。咦？真係冇風筒喎！我係咪唔使吹頭啊？咁啊？哦，呢個唔係洗護用品啊，呢個係風筒啊！啊，唔好意思。長得滯，跟住間房整整齊齊，我覺得靚嘅 OK 啊，咁樣咯。哇！打返開個冷氣先，搞掂。8度。佢冇喎，呢個係佢自己決定咯。20度啦，唉，就咁決定啦。跟住電視咯，佢呢個可以開 YouTube 嘅，我啱啱睇到佢嘅遙控器，希望用到啦。跟住就係呢個重點啦，我 book 呢間房重點，我係可以打開個門，有個露台仔行出去俾我睇沙灘，超靚。呢個就係我 book 佢嘅最重要嘅原因，我係可以行到去松島嘅嗰個。即係跟住佢啦，我應該可以行到去嗰度，嗰度就係佢嗰個纜車嗰度咯。我應該陣間就會去搭，因為而家係韓國時間5點零，我見到佢9點鐘先拉屎咁，但係我而家行過去，可能再執一執，搽少少防曬咁樣，我諗差唔多6點7點，搭過去嗰邊，跟住搭翻嚟咁樣咯。我好似話聽之前喺網度睇到咧，嗰度呢間白色呢個位咧係一啲大排檔嚟，定唔知係其他嘢，但係我都應該今晚喺呢啲附近度覓食啦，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哇！真係好靚嗰啲海浪聲係湧過嚟咯〜即係就算我而家喺9樓咁高啦，我都係但係佢哋禮拜一就話會有70%落雨，咁所以咁好天嘅海灘都應該睇埋今日同聽日嘅啫。